歡迎嚟到一群小貓啊！今日咧，我哋就大家嚟到寶林啦，就玩呢個陸上王國。呢度可以睇好多唔同嘅昆蟲，可以玩呢個跳彈床嘅，係好大嘅。如果你俾咗錢咧，就大家就可以咧摸呢啲小動物嘅，所以趁機會㗎，快啲去買啦！咁我哋入去參觀下。原來佢哋喺呢啲咧土度掘出嚟住㗎，呢度都有啲水管俾佢通過啦，扮晒好似大自然咁樣。長頸鹿巨抽型蟲，好得意啊！有兩隻好大嘅蝸牛，你見唔見到啊？大家有兩隻好大嘅蝸牛。呢隻係粟米蛇嚟嘅，係啦，粟米蛇，你哋都可以睇下啦，係啦。咁佢就係住喺呢度。粟米蛇。呢隻就係媽咪最驚嘅蟑螂啦，應該係曱甴嚟嘅。我阿媽就驚曱甴，咁佢呢位朋友仔就喺度啦。我最中意係呢隻牛奶蛇啊，好得意嘅，佢係冇殺傷力啦，佢喺度扮毒嘅啫，係啦，其實佢係冇毒嘅，完全冇毒嘅，係啦，大家睇下呢位朋友仔啊，咁佢就住喺呢度，都幾長條喎。啱啱食完飯咧，翻到嚟咧就發現啲螳螂就出翻嚟啦，咁呢個咧。南花螳螂嚟嘅，係啦，呢個係大枯葉。呢個咧就真係好似枯葉嘅嚇，你認唔認得出佢係螳螂啊？佢其實係一隻螳螂嚟喎，俾你睇下。佢唔係枯葉嚟嘅，佢係螳螂嚟嘅呢隻。我講真嘅，見唔見到啊？係啊，呢隻就係大隻螳螂啦，係啦，呢隻應該我覺得好可愛。都可以嚟保留試下嘅，係啊，咁都唔多嘅話，不過而家都好攰啊，係啊。
係時候要走啦。咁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話，就多啲關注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我哋。